咁呢集節目其實出得幾急嘅，係因為今日出咗單料啦，就係本土派嘅料啦，就係某一個本土派組織啦，即係本土民主前線嘅發言人啦。咁啊，黃台仰先生啦，黃台仰年青人啦叫做，咁就因為之前喺反水貨客行動當中啦，就俾警方拘捕啦。咁跟住今日就聯同埋學聯啊、學民思潮啊、社民連啊嗰啲咁嘅。即係我哋聲稱為左膠嘅團體啦，就一齊去搞一啲抗議警察濫捕嘅行動啦。咁我自己覺得就係成件事佢都唔係第一次㗎。不過你講左膠又好聽咗，呢班冚家產嚟。呢班篤灰嘅冚家產同埋呢班左膠人衝嘅冚家產。我覺得你真係要逐個講下張相入邊比較大頭嗰幾個係邊位。其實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講佢哋啊真係嘥鳩氣，咪係嗰啲大將軍啊、村長啊、陳武輝嗰啲咁嘅撚人，特別係 Free Go Chan 即係又係呢班咁嘅撚人嘅啫嘛。咁咪證據確鑿㗎啦，個 Free Go Chan 篤灰。Free Go Chan 真係證據確鑿。唔係你至少佢篤灰之外咧，唔係咪證據確鑿？嗱講佢就係佢光復嘅時候咧，佢跟住佢光復，跟住對住個電視機講 sorry 嘅喎。屯門嗰劑啊嘛。係啊，話元朗有個阿嬸喺度喊嘅，大陸阿嬸喊，個細路都喊嘅。佢喺度認錯咯，白歸公。係啊，段 TVB 嘅新聞嚟㗎。大佬個仆街跟黃台仰去反水貨拆噶嘛，屌！咁個撚樣而家講嗰陣時道歉噶嘛，有份，咁啊即係背叛你噶啦。修正翻你先啦，嗰個唔係水貨，嗰啲係走私。啱啊！雖然喺香港法例上面，佢只不過係正常嘅即係攜帶物品出關，但喺我哋眼中係走私嚟嘅。我哋今日用嘅字眼唔該正確少少，唔係美化咗件事。今日係冇得美化，同埋即係講翻黃台仰，佢都唔係第一次同啲疑似左膠或者有左膠行為嘅組織行埋㗎啦。即係佢哋都同青年新政搞過㗎啦，其實係咪青年新政嗰陣啊，啲人就唔撚信啊嘛，唔撚理啊嘛。係佢哋覺得冇問題啊！我同青年新政做完之後，我屌多翻青年新政，咁咪冇事咯。咁都好，即係佢哋嘅狀態就係我同咩人行埋冇問題㗎，我會屌鳩佢咪得咯。個問題就係依家最大嘅重點就係，如果你係一個參與過佔領、做過行動或者做過一啲比較高風險行動嘅組織來說，你係冇可能同一班篤過灰嘅人有關係嘅。喂，去過佔領區，即係你係真係企前線嘅，喂，好憎呢班撲街喎，點可能容忍到同佢哋一齊行動啊？即係最簡單，我唔理你有幾理性啊，我當你好似好理性咁咧。但個問題就係，喂，你埋得佢哋堆，我點知你會唔會出賣我哋噶？點知你同佢哋嘅關係係點噶？事實上，喂，你講嘅啫，你話冇問題係咪先？喂，大佬，社記嗰陣時喺山東街，屌你冇搶盾都係咁撚樣喎！喂，呢啲全部都係有往跡可尋啊！你有實際，唔係我斷估出嚟噶嘛？點有可能你保證佢將來冇問題啊？黐線嘅咩？咁民主黨都冇問題啦。同埋最撚重點就係，喂，我而家其實都即係呢個後話，我都暫時預先講一講就，喂，大家小撚心啲，即係我覺得你同黃台仰甚至本土民主前線呢嚿嘢有個聯繫，有個溝通，或者有個聯絡資訊，佢有你聯絡資料嘅人，你自己小撚心啲啊！我自己諗到好撚毒就係你小撚心啲啦。如果佢係出賣人嘅話，你哋死晒㗎啦。佢唔知會唔會有咩政治交換㗎？係死撚晒㗎啦！即係你哋一開始全部好撚威咁樣撐佢㗎嘛，覺得佢哋年青有為啊、勇武啊，喺佔領幾撚威咁樣嘅狀態啊。不過能不提，即係我覺得奇撚怪。早幾日前啊，民陣無啦啦會高調咁出帖嚟撐咁民前，我都覺得奇怪。大佬，配套啊！呢啲係冇可能嘅事嚟嘅，講真。大家咧今晚講得不妨直説啦，即係啱啱啊呢啲嘢。即係我又會話，即係可能要就翻你哋嘅角度去講，我就會話佢呢次先叛變啫。如果喺我嘅角度嚟講，佢由頭到尾都有問題㗎啦，由頭到尾都可能唔係自己人嚟㗎啦。即係最應講緊咗話好撚鬼㗎啦呢班人。咁當然啦，話你哋一定會話我冇乜證據冇證據咁，我係冇證據㗎啦。咁人哋自己就有證據咪得咯？依家佢哋而家證明俾你睇，我哋有關係添啦。即係我最簡單就係你唔會話佢尋晚聯絡你，今日即刻出席佢嘅活動㗎嘛。唉，我當佢係啦，唉，即係當佢係都好啦。喂，咁你哋當中你哋相互溝通之間嘅內容係啲咩先？即係你有冇表達到俾我哋聽？你哋點解溝通？你哋點樣協調去俾你出席呢個活動咧？你又點解會受邀呢個活動咧？係啦，你完全係冇一啲藉口可以解釋到嘅喎，成件事。就算俾你解釋到都好，喺你皇氏系統當中啦，你叫做係皇氏系統嘅一份子啊，
即係隔離嗰位咁樣樣啦。毓民都講明脈通匪類㗎啦，我碌撚啊，我係碌撚啊，係啦，得啦，只係碌脈撚。通匪類。啊，總之你要明白喺脈通匪類嘅狀態之下，左膠已經係匪嚟㗎啦，係匪嚟㗎啦，你而家係通撚咗匪啊嘛。即係我唔理你係正啊，係邪啊，或者係嚟緊會做啲咩啊，甚至我預判你發生呢單嘢之後，我唔排除你會搞次行動，然之後好似好轟烈咁樣同警方對峙啊，衝擊下，之後俾人拉撚咗。爭取表現之後洗底。係啦，然之後就話其實我即使同佢哋一齊啦，我都係好撚勇武咁嘅狀態嘅，我唔排除你有啲咁嘅行為㗎。但係個問題，我唔會接受你呢啲咁嘅行動就可以洗到你個底咯，因為始終你係同嗰啲人有掛鈎啊嘛。即係你而家喺抗爭又好，喺革命嘅路上面都好啦，你係冇可能同任何敵人係有串聯，甚至你冇可能相信任何同敵人有關係嘅人噶嘛。即係正所謂疑人不用啊嘛，你而家係好撚可疑啊嘛，事實上係一個好可怕加可疑嘅物體。即係如果我再陰謀論少少判斷就係、選舉年咁計啦，其實呢幾日都發生咗好多事啦，即係又有啲尋人網上戰嗰啲咁嘅嘢啦，跟住又突然間爆你一單本民前咁嘅情況啦，我會覺得喂，選舉年咪就係咁撚多事咯。即係我嘅立場望黃台仰個狀態就係、你當初話唔會選，你依家話會選，唔好話依家話會選啦，你都未開明張口講嘅。咁但係你而家做出嚟嘅狀態就俾人睇，你一定會選嘅啦。咁我個心態就望你，喂，你係嘗試喺選舉期間或者選舉之前加入一個本土系統，或者係創咗一個本土系統，或者係做一個好似好正面嘅抗爭者嘅模式，然之後去攞呢啲叫做真正抗爭者嘅票源啦。係啊，或者係你可能欺騙一啲漁民啊，揾啲愚忠嘅人去支持你啦。你度立咗一堆票之後，你咪過埋左膠嗰邊咯，喺左膠嗰邊再攞票咯。即係睇翻你喺蘋果做嘅報導啦，蘋果訪問你嘅情況啦，甚至係出席蘋果，即係蘋果會邀約你嘅情況啦。我睇翻蘋果嘅留言上面對你嘅評論唔係差噶喎，事實上某程度上我咪當你兩頭蛇咯，打幾邊 marketing 咯。你嘅目的係咩啫？我覺得係選票咯。係啊，唔係有咩用啫？我覺得係選票一咯。係就另外一樣嘢咯，文説中嘅叫價咯。有可能啦，係啊又可能咧抬高身價嘅話，等你多啲錢收買我咯。係啦，咁變相就喂，我而家睇你係好撚鬼嘅，甚至係唔好話嗌人同你切割啊，根本屌你同你有關係嘅人，我都當係有問題嘅你已經。不過其實簡單啲講啦，B C，你今日你睇呢啲嘢，我當你屎忽入咗噶啦，點樣試入咗啊？入咗噶啦，當你我唔理你，當你收買咗噶啦。咁梗係㗎啦。啊，你仲喺度懷疑佢可能叫價都戇鳩，我哋正話。即係其實喂，屌突然間講呢啲嘢做乜撚嘢？專登塞嘅無神咁緊急錄集節目係做乜撚嘢啫？就係、啊喂，趁住呢啲事，好簡單一貫嘅政治處理手法就係擺動佢。一貫所有人嘅政治手法就係擺動佢。係啊，依家就香港人係、記得3日嘅啫嘛。就係唔撚俾你擺動佢追撚住你，屌撚爆你先。依家最主要就係要削弱你嘅支持者，甚至係令支持你呢啲人嘅支持你嘅呢啲人覺醒。即係唔好話覺醒啦，其實動搖啊！其實我今日即係題外話講少少，其實我今日諗呢樣好撚撲街嘅嘢就係、我就喺度諗，你哋所有參加抗爭或者參加社運嘅人，自稱覺醒咗啦，自稱覺醒咗，用你哋嘅覺醒去教化港豬嘅覺醒啦。但係你哋喺認知組織同埋分析組織嘅能力，或者你跟隨組織嘅能力當中，你哋係一隻豬嚟㗎嘛。你哋自己嗰個自我思維同埋自我批判嗰個分析同埋嗰個邏輯性都係咁撚差嘅時候，你點撚樣教醒啲港豬啊？你真係好撚戇鳩嘅喎！你哋每一次都睇撚錯人，然之後屌你老母，你點樣呢樣感染人出嚟啊？因為你哋都係錯嘅喎，好撚戇鳩喎呢件事。咁燒到黃台仰，我一定係直指黃毓民嘅啦，一定係直指黃毓民嘅啦。你唔撚係黃毓民，你係碌撚啫，係啦，你係碌撚。咁啊碌撚，你哋有冇兩句講下講到黃毓民嗰啲？妖嗱，講真嗰句啊，黃碌撚真係，喂，真係佢嗰啲唔係真係，唔知係咪真係睇錯人嘅喎？寫文年時代啊，睇錯咗幾撚多人啊？咩陳士齊啊，乜撚嘢盧永樂啊，都係佢有捧過啦，係嘛？季思傑啦，而家又有個廢土啦，陶君行啦嚇，跟住到呢個人民力量時代，哇，選民力量全家人。選民力量嗰啲咩嚴達明啊，乜撚啊，袁黎明啊，咩萬必啊，141啊咁樣，哇好唔掂喎！其實講真嗰句啊，蕭若元佢都叫做話，因為都有好捧嘅喎，因為成嚿嘢
蕭玉元，蕭玉元啊蕭玉元咧，即係佢起碼成嚿嘢散嘅時候，大部分個組織都係蕭玉元攞咗啊，係咪啊？屌唔係你搞到佢哋嗰啲咩欣新港啊，蕭玉元點會坐大啫？屌，毓民次次都係咁嘅。咁我會咁啊，我當係啦，毓民次都係咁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當之前嘅我俾佢一個藉口啦，佢會有一個藉口就係之前我係俾機會佢哋啦，佢哋變節我都唔撚想噶啦，俾機會後生仔喎。係啦，或者我唔知啦，我就一開始相信佢哋啦，係或者冇人同我講佢哋有問題啦。但係今次呢件事，我會講話一早同撚咗你黃毓民講有問題噶咯喎，好撚早已經同咗你黃毓民講有問題噶咯喎，係你黃毓民話要俾機會年青人喎，你話自己冇支持人喎。係乜撚嘢意思先？依家屌你乜嗰陣時同你講撚咗，你唔好撚捧多個村長出嚟，你唔好捧撚多個阻人衝嘅人撚咗出嚟，唔好捧撚多個叛變嘅人出嚟，你依家係捧撚咗出嚟啊嘛！你一定話冇噶，你俾 MyRadio 即係你俾佢喺 MyRadio 做節目，你冇捧佢，佢自己做啫，即係佢哋俾人圍嘅時候，你冇撐佢嘅，係咪先？嗰次話藍絲打喺 MyRadio 下面仆佢，你即刻仆上個節目添啦！啊64嗰次你俾佢上台講添啦！你冇捧佢，啊！你老母個臭閪，即係我會咁講。喂，你睇人唔掂，就全世界有人同你講撚咗噶啦。你而家係某程度上，你造就咗一個物體出嚟，你嘅支持者或者係因為你而追隨佢嘅人，而家信任咗佢，點知原來佢陣前叛變，佢加入咗人哋，或者佢哋同人哋有掛鈎。喂，某程度上你即係我會覺得你要俾一啲交代，就係因為你而支持呢個組織或者支持黃台仰嘅人出咗去參與佢哋嘅行動，然之後受傷、被捕或者出事，呢啲人好多都係因為你喎，因為黃毓民你嘅明星喎，你可以話佢哋戇鳩，佢哋信你明星。喂，但係個問題，你自己知你有嘅政治影響力㗎啦，你唔好同我講你唔撚知啊！即係你而家某程度上，喂，你其實叫做陰鳩啲支持者嘅啫喎。你陰鳩佢哋係啊！你而家可以好清高咁撇脱話冇關係啦，我俾個機會佢啫嘛，我冇加持捧佢佢啊嘛，喺個節目度我冇加持佢噶。但係個問題，你自己唔係唔知外界個社會係點啊？如果你唔知嘅話，就唔該你收餐。你知外界個社會係點啊？啲人就係因為你而支持佢而出事噶。咁你係咪有責任啊？你係咪冇得撇脱關係啊？你即係我都見到㗎，喂！你買 video 應該係正常就同佢撤離咗㗎啦，係啦，睇撚咗㗎啦，佢哋嗰個咩郵票啊嘛，紀念郵票你即刻屌今晚更新咗啦，即刻冇撚咗黃台仰喺度啦，我當你直接同佢切割㗎啦，買 video。但係個問題呢個人係你製造出嚟嘅，你唔可以話自己冇關係嘅。最簡單就係即係我預判啦，你禮拜一即係聽日啦，你聽日毓民踩場㗎啦。你會唔會討論呢件事咧？我自己預判你得幾個做法嘅，一係唔撚講，唔撚講，其實我就覺得你最撚戇鳩就唔撚講，即係喂你聰明做法，我唔撚講咪當丟淡件事咯，係咪先？你一定係咁噶啦，即係其中一個做法一定係可以咁樣選擇噶啦。但係個問題我而家就係屈你唔撚講就真係問題件事，你唔撚講即係你知呢件事係咩事，甚至可能你有份。你一係就交代，真係唔出奇喎，佢有份。你一係就交代，咁 OK，我當呢個情況係咁啦。第二個情況就係你同佢直接你公開講話同佢割席咯，但割席唔等於你冇責任，割席你都有責任。你係咪應該公開解說，或者對一啲因為你而支持佢嘅人做一個道歉，或者做一個負責任嘅行為？即係唔係淨係講句對唔住就得㗎啦？呢啲嘢，即係我自己個道理，至少就係一嚟你要同呢個組織完全脫離關係，唔再提供資源俾佢哋。第一定要係咁，其次就係你要因為呢件事而公開講翻，你以後唔會再胡亂支持一啲咁嘅年輕人。你係冇可能再盲目地去支持一啲你唔撚認識嘅人噶嘛？你好撚戇鳩噶嘛？你俾資源佢哋做乜撚嘢啫？係咪先？你又唔撚見你俾資源我小朋友啦，係咪先？不過你俾資源我都唔撚要，最慘就係咁啦。最唔希望仲有第三個做法就係、你喺個節目度講話，啲後生仔一時睇錯啫嚇，俾次機會佢啦。如果講呢樣你就撲街。哇！咁學聯無限復活都得啦，學聯永遠都年青人嚟㗎。呢樣就撲街啦！如果你咁講，我唔希望嚇。或者你可能佢突然間同你講，其實我都支持呢種做法嘅，針對個議題嘅啫。咁佢唔好鬧黃之咁就鋒唔好諗啦，民主黨啦，民主黨都係針對個議題啫嘛。佢都成日鬧黃之鋒。我政治係咁噶啦，屌你老味，佢咪 double standard 咯。
政治係咁噶啦，係咪先？阿黃台仰就無限復活，黃之鋒啊成日俾你鬧啊，話佢咩少年政棍。屌你咁你俾唔俾機會啊黃之鋒？佢有俾機會黃之鋒，適當時候佢有俾機會佢。佢俾下機會又屌鳩人哋政棍。咁佢離地啊嘛，真係離地啊嘛。因為我會講話，喂，其實我係滾嘅喎呢單嘢，我好滾嘅喎。即係喂，即係以我私怨立場啦，以我個人立場啦，喂，一開始即係最撚早屌黃台仰係我嘅。屌你唔好，你哋個撚個支持藍色衫嘅過嚟屌鳩我唔撚緊要，你係話鳩我老蕭都唔撚緊要。你今日點樣俾我交代我啊？點樣俾我交代？仲有黃毓民啊！你老母閪！我真係專登 Facebook 出公開信，陪我喺度打飛機，你當我打飛機，你係真係睇到㗎。你節目上有暗中回應㗎。屌你老母！你唔係唔知我講過啲咩俾你聽？你 OK，你可以話唔知話乜水，你提過你名啦喺節目都。你可以話唔信我添，冇乜所謂㗎。但個問題就係咁可能年中好多呢啲人指證佢身邊嘅人話係有問題嘅，咁我又覺得。佢又的確冇可能話咁樣睇完就信你嘅。我知嗱，我咁講，你可以唔信我，但我俾一個意見你就係，你信唔信我都好。我而家同你講，你唔應該胡亂幫人，唔應該亂咁捧人上位。我淨係建議你抽身，我冇嗌你煮死佢。其實我都覺得你黃毓民嗰啲支持者真係要用個腦諗下啦。黃毓民咁耐以嚟嘅往績，佢捧咗幾多呢啲咁嘅撲街出嚟？喂，人無全才啊！佢議會能力高，辯論能力高，唔代表佢睇人嘅眼光係好噶嘛？你支持黃毓民，你咪支持咯，你唔等使支持佢捧出嚟嘅人嘅。咁有啲人借黃毓民個朵嚟捧人噶嘛？即係我支持黃毓民嘅，只不過我係僆仔，我一個僆仔，我支持黃毓民嘅。咁然之後又我支持黃毓民睇嘅人，你有啲人可能借黃毓民個朵過橋噶嘛？佢唔一定係真心支持黃毓民噶，我支持你呢個唔係叫佢支持但係問題係啫嘛。黃毓民支持嗰啲人啊嘛，即係唔係我講少少幾句啫。喂嗱，起碼有3個人要類比嘅。第一個人就社民連個主席陶君行。喂，你做乜撚嘢？你自己唔做黨主席，俾啊陶君行啫？你自己嗰陣時58歲咋？你做多幾年輔導啊陶君行做選型2012，咁咪社民連唔使分裂咯。但係10年你間送咗俾個位俾阿陶君行，跟住搞下散鳩咗社民連，係嘛？如果你哋做黨主席，肯定係唔使分裂啦，冇咁多拗啦，邊個撲街嘈嘅你踢走咧？你應該大權在握嘅就繼續大權在握啦，無端端又扶後生仔喎。嗱，呢個係咪撲街？可似其實社民連分裂咗好傷。跟住人民力量，你又扶個叫141叫劉家雄嘅諗嘢。嗰個撚樣最後我睇撚住佢阿蕭啲人嚟㗎啦，有咩嗌交嘅又係最後跟撚咗阿蕭，又係背叛你。而家第3個又黨主席級，我唔知佢叫撚咗咩召集人定乜撚嘢？召集人啦，召集發言人召集人定發言人啊？發言人，OK， 發情人係嘛 ？OK， 咁無論點都好啦，咁佢嗰嚿嘢最大係佢㗎啦，係嘛？咁你又捧鳩佢出嚟？屌你老母！3個呢啲黨主席級嘅人都咁撚樣背叛你。如果嗰個咩本土民主前線，你最初搞之前你都喺度嘅，屌你坐埋落去，你做黨主席睇啦。你又俾條咁嘅僆仔做，屌你撒啲弄蟲，跟住搞下，又而家搞撚到撲晒街，大家又喺度為佢嗌交。咁我咁講喎，即係本土民做主乜撚？本土民主前線，我覺得唔係黃毓民搞喎。我覺得唔係佢搞嘅，我當係佢自己搞啦。只不過我當嗰陣時黃毓民嘅取態就係有價值或者係可能有啲聲望嘅組織而係行勇武路線，好似正面少少嘅就收編咗先啦。我叫做收編咗先啦。但我都係歸根究底就係收編都唔係揾個咁甩皮甩骨嘅人去做。即係我會感覺為佢係唔會聽呢個咁嘅勸諫噶嘛。即係你始終話而家你無上光環噶嘛。佢呢啲我咁撚多年議會工作，我咁撚多年前線嘅抗爭者，我一個獨立議員，我依家係無限光環喺身噶嘛。我做咩錯都人寬恕噶嘛？你明唔明啊？屌你老母！佢係一個咁嘅狀態嚟噶嘛？咁變相派俾佢咁樣磨蝕3次，一而再而三，乜撚嘢激乜撚嘢進啦，蝕鳩晒啦！革命咁佢又好似有冇講革命？好似有嘅我問。俾佢破壞晒啦！咁最主要其實喂，今日錄呢啲，我賤啲講句，我焗個黃毓民上橋嘅話要，因為我會話你冇得唔回應啊！今次其實，因為呢嚿嘢係由你而產生到咁撚大影響力噶嘛。雖然你覺得可能唔關你事，但係你噶啦，
而家全世界公認係皇室系統嘅人嚟㗎。你出面啲，你淨係問出面啲抗爭者，冇人唔係因為你而認識佢嘅，好多都，即係至少大部分都係黃文都睇好佢嘅，黃文都俾佢6·4晚會上嚟講嘢嘅。咁佢黃文啲咁高嘅政治智慧啦，啲人覺得咁高嘅政治智慧咧，應該唔會咁撚易睇錯人嘅。有啲人會咁樣認為嘅。咁變相話係關你事㗎啦，你點都要解釋㗎啦。今次甚至係點都要俾個交代出嚟啊！你唔會話一刀切就搞掂嘅，即係你點都有責任要負嘅，一定要負翻個責任嘅。你咪諗下點樣處理咯。甚至而家我可唔可以去切啫咧？唔得，唔好講呢啲啦，唔好講呢啲搞撚晒屌。OK，得，你真係嚇。最直接我會咁講。不過我而家其實直情作出一個呼籲添，即係一個呼籲。任何行動者其實唔應該再跟隨任何組織，甚至唔應該同任何組織有掛鈎，包括本土派同城邦派。即係你話我呢啲話，可能我係你哋可能轉頭嗰啲城邦撚啊、本土撚又會過嚟話屌我呢啲真係玩分化啫，係咪先？我哋玩分化啫。個問題就係我跟住你哋有乜撚嘢用啊？我跟住城邦派乜撚嘢用？我跟住本土派乜撚嘢用啊？城邦派係交噶啦，依家，擺到明係玩交噶啦，洋洋啊、天河明嗰啲擺到明係玩交噶啦。喂，你講開楊鎕鎕喎，楊洋又今日出咗個貼話自己係本土民主前線嘅精神領袖喎，大佬。咁喂，其實成件事一開始好好少一樣喎。即係你有留意開呢個咁嘅所謂小圈子的話，你一早就全部知撚到晒啲嘢就係，喂嗰陣時阿威汪係同洋洋一齊衰盾噶嘛。咁啱啱有啲技術故障唔緊要，翻嚟。咁頭先啱啱講緊到楊子啊。講緊對洋洋啦，咁其實喂，屌你老母阿威汪一開始同洋洋已經係掛鈎噶啦，係啊，眾所周知，其實佢哋公開晒噶啦，就係我一齊制盾攋嘢，你抽豆撚咗，然之後入咗局噶啦，之後再一齊保釋噶啦，喂，公開晒噶啦，咁黃台仰都講緊過啦，洋洋係佢軍師嚟噶嘛，係啊，喂，咁你而家黃台仰呢嚿嘢有問題，咁我洋洋冇理由唔知啊，係咪先？冇可能唔知喎，你哋咁撚親密係咪先？咁我當緊埋洋洋有問題添啦，即係其實唔使當，一直都有問題嘅呢條撚樣。即係一直都有問題，喂，咁你洋洋而家係咩先？你洋洋係城邦派嘅先鋒啊嘛，係啊，革命黨陳雲捧你做先鋒去參與選舉啊嘛，咁陳雲有冇問題啊？即係陳雲唔撚知你哋嗰啲關係嘅，陳雲係蠢撚到咁撚樣嘅，咁你講乜撚嘢見過啊？陳雲加持埋威邦嘅喎，係啊，我當哇加持埋添啊，屌加持咗㗎。咁我喂。即係你要咁講，喂，陳雲近排好撚 hit 㗎，講撚到，喂，城邦派一黨獨大咁撚樣噶嘛，我係革命黨，你哋唔撚支持嘅，你哋離開香港，同埋佢人掃咗個咩本土力量走啊嘛，又話係啊，跟住你又講撚到，喂，而家你哋華夏文化嗰個論調就係未來香港嗰個情況啦。總之你唔依歸華夏文化嗰種源流啦，或者你唔依歸華夏文化所講嘅多元化社會嘅狀態咧，你就唔適合喺香港生活。喂，個香港你噶，我屌你老母！喂，真係淨係你話事啊！依家你係大佬，你冇聽過嚟添，你冇撚受過添。喂，就算抗爭成功，某程度上唔撚關你事添。即係我自己覺得唔撚關你事。你有吹過雞咩？你有吹過雞咩？你有號召過行動咩？你有暗中做過行動咩？你嗰班洋洋做緊乜撚嘢啊？依家屌個喺度忍辱負重咁撚去參選係咪先？喂，屌好撚唔想做區議會，你咪唔好撚做咯！有逼你咩？你咁撚唔知搞抗爭，你咪冇撚搞咯！你做你冇得怨噶啦呢啲嘢。屌你老母！而家我求你啊！我求你唔好撚出嚟添啊！仆街！屌你老母閪！喂，即係你而家成件事燒撚到咁嘅環境嘅話，喂，你成條拉我都唔撚信啦！即係我賤啲咁句，喂，我黃達我唔好支持黃達嘅，其實我知即係我講過好撚多次，我支持《粵時報》噶啦。咁屌你老母閪！喂，你而家成條甩，我覺得喂黃達係撇脱咗關係啦。一嚟已經講撚咗話一早話本土派問題，佢自己咁講，但個問題就係、是、你始終黃達你係依附即係唔好話依附啦，同黃文係有關係嘅一個系統嚟噶嘛。咁你依家黃文、黃達、陳雲你係一嚿嘢嚟噶啦，外界上面睇。雖然你黃達盡量咁撇脱嘅關係啦，我淨係搞媒體啦，咁我都希望我相信你淨係搞媒體嘅。但係個問題，依家呢壇嘢燒到落你嗰邊噶咯。你覺得你熱血公民冇人撐本土民主前線咩？你本土民主前線冇立揾個熱血公民嘅支持者咩？點會冇啊？係咪先？喂，難聽啲講句，我嗰陣時屌本土民主前線，你哋熱血公民入面有人屌鳩我嘅喎，即係我會講話，我直情你3條拉我都唔撚信啦。我支持你熱血公民，我點知你入面邊都係支持本土民主前線㗎？
一陣間我識撚到啲喎，可能我同熱血公民合作啦，或者同熱血時報合作咁嘅狀態啦。咁佢入面有啲人係我其實我支持 Ray Wong 嘅喎，不過扮下嘢探下你咩料先咁樣，咁我咪撲街。即係變相依家唔撚信㗎啦，乜人都唔好撚信。其實跟翻你黃仁達一開始嗰個論調啫嘛，沒有大會只有群眾啊嘛。咁你冇組織就冇組織，你有乜所謂啫？你佔領時期都係冇組織㗎啦。咁你而家啲人點解要咁追求組織呢樣嘢咧？其實你覺得嗰個行動值得參與，你咪自己去咯，又唔需要或者利用嗰個組織做吸光燈，佢幫你吸引啲注意力，你咪自己做你自己想做嘅事咯，唔使理佢哋。即係最簡單就喂，你可以話你點都要理下啲組織嘅，如果組織冇一個人都冇嘅話，咁你個組織等於廢啊嘛叫做。咁其實你組織原本已經有一班人喺度㗎啦嘛，係啊，甚至佢哋一啲叫做年紀大少少嘅支持者喺度㗎嘛，咁嗰啲人係會做嘢㗎嘛。你哋呢啲有行動力又話自己會做行動嘅人，你咪自己揀行動嚟做咯。點解係要咁追隨組織啫？你而家追隨本土民主前線咪賴嘢咯，賴嘢咯，就係我自己睇到好多嘅喎。咁喂一直都屌㗎啦，黃台又係專搞啲行動出嚟，然之後製造衝突，然之後俾人拉㗎啦。我講過好撚多次㗎啦，每次都係咁噶。咁依家我咪再陰謀論啲咁講咯。喂，夾埋唔得嘅咩？我一早夾撚埋晒㗎啦，係嗰啲環境做衝突，然之後等你啲人俾人拉下先㗎啦。咁你依家原來埋撚咗篤灰堆嘅，咁唔撚出奇啊成件事，我覺得。同埋我點知你個撚咗幾，即係同佢哋聯繫咗幾撚耐啊？即係我自己個心態就我一直都覺得佢哋有掛鈎㗎啦。即係唔好話我未諗到咁撚遠，我就冇諗到同佢寫機嘅。但至少我覺得同人力係有關係嘅。即係我一開始就覺得同人哋有關係。樣樣同人力不嬲都有關係㗎同咯。埋呢條咁嘅柒頭樣樣，屌你老母，佢周圍通㗎嘛？你話唔加層？同社記都通㗎。即係我又會覺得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哋而家成日都覺得喂嗰啲人講嗰啲嘢好撚正路啊，好撚正面啊，或者好撚啱你聽嘅時候，你又覺得嗰個一個係真係做緊革命啊，或者搞緊抗爭嘅人。喂，屌你老母！民主黨夠講民主啦，屌你建制派夠關注元水啦，係咪先？撲你個街 TVB 都有報暗角，即係報黑警打鑊㗎。咁屌你老母嗰啲係咪好人啊？你唔拉係講嗰啲就係好人嚟㗎嘛，撲街！即係你如果你咁天真嘅話，你唔好撚參與社運，你唔好撚搞抗爭啦，你翻屋企啦。即係我都識講啦，喂，屌你咁打到共產黨，我一講10次都得添。嘿，民主黨啊有名，你叫梗係民主㗎啦，係咪先？屌你老母閪！你而家就係成日都話喂啲人講啲嘢啱就擺，特別係今日屌你老母黃台仰出事，四眼哥哥即刻出文啦，即刻喺度話屌你老母佢。進退維谷咁撚樣啊，左右做人難咁撚樣嘅 feel 啊，又話唔應該留意佢同啲咩人一齊啊，留意翻佢講啲乜撚嘢啊？喂，屌你老母閪！留意翻佢講啲咩？你嗰陣時喺金鐘大台講啲嘢有問題咩？我哋要對準政權，係咪先？大台都對準政權啦。喂，留意冇問題啊翻，唔好留意佢同咩人一齊啊！咁你唔好撚屌鳩民主黨同中聯辦一齊啦，屌你！咪咯，喂，咁喂呢個世界冇鬼添啦，係咪先？個撚個鬼講啲嘢都係咁撚正路㗎啦，仆街！如果唔係點叫做鬼啊？喂，你而家係一件好戇鳩嘅，即係唔撚知你做乜撚嘢撐鳩佢啦。不過我自己不嬲都當一體㗎啦，四眼哥嗰啲係。唉，可能人哋襟兄弟啦嚇，唉唔撚你啊！呢啲啦，我淨係好簡單講一句啊，四眼哥哥有事邊撚個撐佢啊？你咪本土民主前線個做啫。咁四眼哥哥同本土民主前線嘅關係幾撚深遠呢啲，大家唔撚使講㗎啦，係嘛？即係又要我講嗰啲唔係啊，入面有條女咁啊，四眼哥哥同佢有啲關係咁樣。唉，唔好講呢啲，係咪先？我唔通我要講埋呢啲出嚟咩？咁我無諗為講啊！雖然我都講撚咗啦，唉，唔好講呢啲，唔好講呢啲。雖然我都講撚咗啦，唔好向咗呢個方向。咁我嘅狀態咩啫？喂，你咪一個賴嘢，咪一個做中立咯。依家個狀態係咪先？我哋如果係一嚿嘢嘅話，我死咗你㗎咯喎！突然間，係啊，我冇可能自己自殺埋攬炒㗎嘛。咁我咪留喺度咯，揾個方法。我咪扮理性扮中立咯，又批評下你，又唔支持下你，但又幫你解下話咁樣樣咯。唔係，同埋你睇下佢篇文啦。小罵大幫忙，你諗下，你大佬你諗下先出啦，你撐佢都咩講到最後話咩？佢可以騎劫咗人哋嗌打到共產黨喎。喂，屌！我又咁講，喂你四眼哥哥，你唔係冇撚出過旺角係嘛？屌你老母閪！嗰班擔遮嗰班都打到共產黨㗎啦，仆街！使閪你騎劫咩？呢個 slogan 嚟㗎，攞選票嘅 slogan 嚟㗎，呢個係咪你要騎劫佢先會講啊？長毛都會講啦，仆街！陳偉業都會講啦，使唔撚使你騎劫啊？即係你而家你覺得你喺佢哋嗰邊嗌撚到勇武抗爭好撚威咩？我唔撚覺咯！
你咁撚威嘅話，你嗰陣時喺現場已經嗌撚咗啦。不過好正哥哥有嗌嘅好似。佢就以為自己依家坐咗嗰十幾廿日監，嗰個光環攞出嚟，依家同佢補飛。喂，十幾日監都係嗰句好撚閒嘅啫。NIP 坐緊咗咁撚耐都未撚講嘢啦。即係你唔好以為自己有名有姓，即係叫做好似斯斯文文官仔骨骨咁樣。即係你叫穩陣嘅，你嘅做法係穩陣嘅。但你一撐人就露真章㗎啦嘛，呢啲。唔係你嗱呢度又要屌黃毓民。嗰日吹大雞走去撐佢，又係加持到撲街。係啊，嗱又係咯，屌你老味閪真係嗰日。間接性喂，你咁樣撐四眼哥哥，真係四眼哥哥一個正確嘅人啦。咁四眼哥哥正確嘅人講佢而家話黃台仰好似幾正確咁樣喎。咁又唔撚關黃毓民事咁，即係，唉，屌黃毓民呢個老人家，我成日都講，你喺議會度做嘢咪算撚數咯，你出嚟搞乜撚嘢？我哋呢啲革命啊，你真係 outdate啊！你要明白，你以前養反骨仔，你以前養反骨仔頂籠係背叛你嘅組織。你而家養反骨仔係背叛行動者，係兩個世界嚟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而家養嗰啲反骨仔出嚟，可能係會殺咗啲有行動力嘅人。係你嗰陣時都係屌你阻撚住你啫，都未至於到殺嗰個狀態，或者同你瓜分政治利益啫。依家係嗰啲係會殺撚咗你噶嘛？咁你而家仲養反骨仔啊？即係你唔明白依家個世代嘅玩法，你就唔好撚加入呢個戰圈啦。我做翻啲自己擅長嘅嘢。係啊。即係人就唔係真係樣樣即係都識做嘅。嗰陣時，你啲支持者當你睇錯人，佢係最多跟你，哎呀，毓民走啦，我哋跟住佢走啦。佢哋嗰時仲係留於喺街度七一元旦啦，一年兩次咁示下威嘅咋，大佬。而家嗰啲唔係㗎。依家唔撚係話你號召個行動出嚟靜坐抗議鳩屌兩句咁就完事啊！呢家出嚟係會俾人打俾人拉嘅，大佬。即係你唔可以亂捧人嘅依家。即係總之，我自己嘅結論就係，喂。陳雲呢啲同黃台仰呢啲一連串嘅事件，我覺得係露真章咯。即係你哋有啲人成日都話本土派內鬥啊，啱啱本土意識形成啊。喂，本土意識形成同本土派冇撚關係噶嘛？眼中本土意識係你自己嘅事嚟噶嘛？係咪先？你自己嘅意識同佢嘅意識未必一樣噶。本土從來唔係一個派系嚟嘅，你又唔好將個本土派加持咗落呢啲人度。即係本土兩隻字唔係佢哋嘅，我同你講，即係淨係佢哋先可以講本土，就係陳雲先可以講屌你港獨。就係陳雲先去講華夏咁樣樣，咁你唔撚係噶嘛？依家喂有啲嘢，你哋成日追求什麼自由啊、民主啊、自我思考咁樣樣嘅嘢啦。喂，你點解要走入人哋個圈圈度玩啫？你係跟隨人哋嘅理念，即係你自己冇方向性嘅，定係你覺得佢哋嗰套好啱？即係佢哋嗰套我睇唔到有咩論述㗎。即係本土民主前線呢啲有乜撚嘢論述啊？冇論述㗎，我本土可唔係本土價值咁樣樣咯。你由頭到尾都講唔撚出乜撚嘢係本土價值。周圍左偷右偷啲橋啦，有撚嘢講。我真係唔撚知話你，其實呢一個從來冇講到本土價值係啲咩人嘢，一個從來話勇武抗爭，但係勇武唔到去邊嘅組織。喂，呢嚿嘢好明氹氹㗎啦，仆街！係你啲傻仔先會信嘅啫嘛。喂，你唔係以為即係我會覺得你哋覺得後尾勇武嗰啲係你哋冇撚出去搞個佔領咯。我自己嘅心態，就算你佔領都係企喺度或者瞓喺度咯。我唔好話咩，你勇咩武啫？屌你老味，好似嗰個梁江嗰次梁振英出去嗰次，屌你老味前面鳩咁撚多警察衝埋去，好撚勇武咩？即係有咩傷害性，有咩實際用途啫？你預撚咗佢衝埋去就係俾人拉㗎啦，唔通佢衝得到咩？一個打100個啊？兩次都係咁啊！根本就明撚知會俾人拉就撞落去，咁樣叫勇武咩？用你老味咩？用下腦好唔好？嗰啲係真正愚用啊！即係所以即係有陣時引用翻啲左膠詞彙溝通咯。即係我會諗，喂，真係好簡單。我曾幾何時講撚過啦？立法會嗰單嘢，我有收過風，即係你當我講啦。你哋嗰邊有份嘅3點幾定4點幾嗌衝嗰次，你一定係似有否認㗎。你每次都同我似有否認㗎。咁我而家直情懷疑啦。喂，會唔會係你專登衝㗎？你專登夾埋搞㗎呢單嘢，跣鳩我哋一鑊㗎。係啊，想勾晒行動者俾人拉係咪啊？係咪？即係我而家睇你啲做法嗱，首先你又蠢啦，你搞行動又蠢啦，你冇哪個行動者啦，我叫做，或者冇哪個係聰明人。冇㗎，你喂意思一次蠢，我當我信住你先㗎咋，冇理由柒我耐咗係一種死罪嚟㗎啦。咁跟住又好搞笑，因為我早2日咪錄咗段，我係講啲關於無間道嘅事嘅。係。咁有人就即刻同我駁翻喺度話：喂，你唔俾佢哋做無間道混入咗交嘅咩？咁我喺度想講一樣嘢就係：喂，你做得無間道嘅人，你係冇名冇姓嘅，你知唔知啊？
即係好簡單，你有名有姓，人哋都唔會俾你做無間道啦，人哋唔會摸清你個底先俾你加入咩？實摸清咗你噶喎，同埋一啲左膠或者中共咁嘅體系當中，我一定揸住你痛腳嘅。我有乜可能咁易俾你混入到啊？最簡單就係咁嘅狀態啫嘛。點解我會話講加入警隊嗰啲係冇問題嘅？喂，警隊嗰啲係公關嘢，同埋警隊係唔會查你有紅底定係抗，即係佢會查你有冇抗爭底。咁所以你嗰啲有頭有面嘅人都係加唔到噶。你露得面、露得樣有聲望嘅人，你就唔使知做無間道噶啦。你做無間道係嗰啲一直寂寂無名啊、暗中行動嗰啲人㗎咋。所以你話無間道嗰啲論述擺佢哋身上係冇撚用嘅，係冇撚用啊！我同你講，就算佢話佢係無間道啊，我都唔會撚信，點都唔撚信啊！大佬話屌，即係講句，即係嗰堆篤灰嘅，我真係好撚驚喎！事實上，即係我識人舐個嘢係舐篤灰嘅時候，喂你冇可能信㗎，甚至喂如果你係一個曾經喺度成日好驚啊，驚唔驚？驚會唔會俾人影到啊？俾人出賣嘅人，喂你而家支持佢，你咪實舐嘢咯！我自己預定實舐嘢先㗎啦，即係我會睇下，喂依家佢咁樣變節，佢可能邀你都得㗎。我邀你得嗱，其實我而家揸撚住你啲嘢㗎啦，嗰陣時嗰啲料我有咗㗎啦，我又有你 contact 㗎啦，係啊，咁我而家係要咁做㗎啦，你撐唔撐我先？唔撐我你睇撚住啊！即係我撚陰謀論咁講撚到呢啲咁嘅狀態就係、喂咁你支持佢嗰啲，你真係全部翻屋企瞓覺啦！即係有陣時你哋嗰啲思維就真係唔好撚出嚟搞革命啦，我自己覺得。咁其實你哋係咪仲想消陳雲啫？我想知。唔係啊，而家要燒上黃毓民度啊，講多次。頭先講咗句啊嘛，即係長期柒就係死罪啊嘛。黃毓民長期捧錯人都係死罪啊！啊，係啊，先啊！呢度我諗翻我今日錄，即係臨急臨忙錄嘅宗旨就係、我會希望有聽嘅人啦，嘗試幫我講傳出去啦。即係唔好話講傳出去，至少同我傳緊到黃毓民嗰邊啲人聽。我而家就正式喺度講，我希望黃毓民你俾個交代我。你唔俾個交代，我直情已經即係唔好話，雖然我而家心底已經當你有問題嘅人啦，但係你唔俾個交代，我覺得你喺公眾眼中你都係一個有問題嘅人咯。即係你唔需要，我當放棄翻我當初我自信俾你啦，或者你公開話柒我啊，話我有問題啊，甚至係啲支持者話我可能係老蕭嗰邊啲人咁樣啦，我已經唔理，我唔追究呢啲嘢啦。最主要嘅問題就係你而家捧咗一個人，嗰個人叛變咗，喺呢個群眾眼中嘅叛變咗，你係咪應該交代翻點解有人同你講過呢個人有問題，而你唔，我當你唔肯信都冇所謂啊，但你依然都係照捧，而唔去思考或者唔去調查呢個人有冇問題咧？咁依家有人係因為你而相信咗呢嚿嘢，而呢嚿嘢出撚咗事啦，亦可能令到更多人會出事。咁如果真係有啲咩變數出現嘅話，你會俾個咩交代咧？甚至你個人立場對呢件事嘅，即係你個人嘅睇法係對呢件事，你處於一個咩立場當中咧？又仲有一個講法，即係話唔知有冇講過，我唔記得咗。我當我係佢啊，仲有一個講法就係、一個咁嘅示威行動啫，你哋唔會睇得咁重，之後大家就各不相識噶啦，好閒嘅啫，一次半次。咁民主黨唔好咁講啦，屌人哋入中聯辦都一次啫，講乜啫？你有威嘅錯音就係呢啲，即係好坦白咁樣政治嘢，我真係唔夠你哋口，個底真係唔撚夠你哋口。但係我以行動邏輯或者做人邏輯來說，我係覺得，即係你認為你係一個追求民主自由嘅人，你係一個追求公平嘅黃毓民，追求透明度嘅黃毓民。你呢件事你係咪要解釋啊，或者解釋？喂，咁你天真咗啲喎，不嬲都唔撚透明喎，咁多年。哦，咁我明。咁但係咩人都冇我人知要帶出一個狀態就係、喂，其實有陣時啲人話好多嘢唔可以好透明咁樣講啦。咁我會講，而家喺香港呢個社會上面，除咗你做一啲高風險嘅行動唔撚可以透明之外，有啲咩其實唔透明得啊？即係特別係你唔需要好公開咁透明啊！你同你嘅支持者講啦，或者同我哋啲質疑嘅人講下咯。係咪先？咁我而家你哋都可以公開回應噶嘛？呢啲嘢最主要就係我而家好希望知道你正式嘅立場係點樣樣，即係你當我擺你上台又好啦，我動鳩你上台，我砌鳩你上台都好啦，我係點都要你解噶啦。你解話嘅話，你幾合理都好，我都會屌其實。不過點都要你 show 個立場俾我睇先咯。即係我而家係當你有問題，但我睇下係咪當你超級？唔係喎，郵票嗰度算唔算一個立場先？咁郵票嗰度，即係佢嗰個乜週年郵票嗰度，佢即刻8週年啊！即刻切撚咗黃台仰個頭啦！但係其實四眼哥哥仲喺度嘅喎，
即係當然你成日都覺得唔撚關四眼哥哥事啦，因為呢單嘢唔係佢柒。即係好簡單，喂，屌你老母！你社民連係咪淨係死撚咗吳文遠，淨係吳文遠柒？咁社民連其他人唔撚關係啊？一計講話四眼哥哥唔係組織裏邊一部分啊嘛，扮到㗎。咁你真係你唔好咁講落去喎，激嬲把火，邊係 B.C 講啲拉冷出嚟嘅啫嘛。即係係會咁講㗎，肯定啊，肯定會係咁㗎。即係其實有陣時我都覺得講得多，我都覺得好撚沉其實有啲嘢。係即係其實我會成日話追翻啲舊聞啦，仆街！我講撚過好撚多次㗎啦呢樣嘢，即係由藍色衫呢嚿嘢出嚟嘅時候，我已經講晒。喂，我預判呢啲係咩人，甚至我用我嘅認知，我對我個人對呢啲人嘅認知已經解説晒。喂，呢啲係咩人嚟嘅？咁但係你哋依然都係咁麻木。啲人咪淨係識話你怨婦啦，係我係怨婦，咁咪抵你仆街咯，係咪先？以為自己係知好撚多嘢咁樣，係咪先？咪先啊，佢哋又唔知自己撚多啊！啊，即係我覺得係啊，屌我，即係屌我嗰日喺序言出文，序言我都要講一講其實，即係因為其實關陳雲事啊。我知你想講咩？即係我都想講嗱，我專登早排喺序言出個文嘅，佢出咗我第一篇文，我嗰篇文就講陳雲同黃台仰嘅。有冇改你啊？嗱嗰篇咧，我睇翻個內容我係冇改，就係改咗我個標題啫。雖然個標題都好近。咁出完之後咧，佢哋嗰邊個編輯咧，阿維尼咧就出翻篇文喺序言度駁斥我啦，駁斥我啦。咁其實我再 send 個第二篇文俾佢嘅。咁佢喺 email 度覆我都係佢維尼本人去接收呢篇文嘅。跟住佢下面加一句啦，咁出唔出當然係序言時報決定啦。係咁 OK，你唔出冇問題啊！你唔想俾我喺嗰邊擺嘢，我冇乜所謂啦。啊，你轉個撚頭再仲專登揾陳雲做個訪問，啊，照出邊陳雲嘅訪問稿出嚟。咁你知咩事啦？咁我只會講喂，大家諗到啦，有關係啦呢啲。即係我自己，我係咁樣斷估㗎啦。咁正，我係咁樣斷估㗎啦。喂，其實你咁樣喺呢個陳雲咁高風險嘅時代度，即係咁高危急嘅時間當中啦，咁多人懷疑佢哋狀態當中啦，你揾陳雲出邊咁嘅稿去幫佢挽回聲望的話，咁我大概估到係點㗎啦。我以為你係咩人嚟嘅？我見佢出嗰度就係編輯咯，即係編輯一部分咯。編輯可以好多個嘅。係有個 email 嘅，我唔介意。如果有人質疑嘅話，我都可以 show 翻出嚟俾人睇。其實呢啲，因為我都會隱藏晒啲 email 嗰啲聯絡關係啊，甚至我嗰啲 email 都係假嘅咁啊，冇乜所謂。咪查翻啲格啦。係咧，炒翻啲格俾你睇下啦，有機會嘅話。咁但係我自己嘅狀態，因為我開頭諗住屌你咩合眾起義啊嘛，嗰個序言時報話咩文都可以出啊嘛，咁我咪出下咯。我諗住慢慢試下睇可唔可以滲透啲叫做戰鬥文宣嘅嘢或者行動文宣嘅嘢落去啦。啊，點知講兩句陳文就唔撚出啦。咁我就覺得啊，屌你老味，仲要嗰個編輯都即刻出文抨擊翻我喎。咁我都覺得啊，呢個都唔係幾持平嘅平台，或者有啲立場嘅平台。咁當然啦，都好多人投稿嘅，其實嗰邊。咁每個平台咧都有立場嘅，最緊要人哋知道你個立場係乜嘢咯嚇，冇問題，我都有立場啊。我嘅狀態就係、喂，你嘅立場同埋你嘅滅聲行為咯。即係如果我講嘅嘢係唔合理心水，你就即刻瞄咗我嘅話，都幾撚滅聲㗎，我覺得呢樣嘢。即係而家社運界就係咁啫嘛。喂，我講黃文唔啱你哋心水，你哋咪滅我聲咯，係咪先？我講陳雲唔啱心水，你咪滅我聲咯。你哋同大台係冇撚分別噶嘛？即係你哋成日屌你話大台幾撚一台獨大，幾撚大聲公支咪去搶鳩你哋話語權咁撚樣。喂，依家我哋冇話語權嘅，我哋都俾你哋滅聲嘅喎呢啲人。即係我哋啲人冇人夾，我哋啲嘢冇人敢 share 就緊㗎啦。係啊，係咪先？我哋係預撚咗你哋唔敢㗎啦。雖然我哋不停做緊一啲你哋最成日都話屌不誠實使用電腦嘅行為，我哋成日都做緊啲你哋覺得好高風險嘅行為㗎。我哋都未撚驚。屌你老母！你哋淨係 share 下我哋啲嘢都咁撚驚。雖然你可以唔認可我唔 share 嘅，事實上係，但你哋唔係唔好聽唔好屌鳩我咯，係咪先？即係我好撚思遠嘅呢啲狀態。咁總括嚟講，喂，今日我再要牽涉一啲嘢，就係我要開名就係、本土民主前線其實唔撚止淨係咁少掛鈎嘅喎。我自己篤線啦，首先。如果大家係有參與行動或者成日睇一啲 Facebook 嘅嘢咧，咁我好公開咁講話，其實有好多專業係佢哋啲分身啦。係。咁大家睇啲名稱啊，或者佢哋會唔會一齊進行一啲活動嘅話，你又會知道邊啲專業係同佢哋有掛鈎先啦。首先。啊。咁其次就媒體啦。咁我直情開名添啦 ，TMHK 啦，Karma HK 呢個媒體啦。咁
某程度上佢哋有啲報道好似幾中立嘅，但喺佢哋報道本土民主前線呢個組織嘅行動啦，或者一啲言論當中啦，其實佢哋係幾偏幫嘅，係幾撚偏幫。你睇翻過往嘅報道，你哋就會知。咁我會直接嗌大家關注晒所有同本土民主前線有關係嘅拉楞，即係我曾經講過啦 ，AA 陳柏山嗰個 Anonymous Asia，即係呢啲又有關係噶啦。咁我燒到埋陳雲嗰邊，一定有復興會噶啦，一定有城邦派噶啦。上到黃毓民嗰邊，我同你講，而家普羅政治學院上面 MyRadio， 我就係講 MyRadio 啦。MyRadio 我都覺得有問題㗎，雨傘90後咯，係啊，燒雲嗰啲冚家產咯，好撚撐佢㗎，好撚撐佢㗎，屌你老母！即係我會講到，喂，佢依家係入侵晒每個派系當中，每個你哋所謂嘅抗爭派系當中，而家插晒針入去㗎啦。咁你哋自己咪小心啲咯。即係有啲人屌鳩我哋，我唔撚埋堆頭啊，唔撚加任何嘢，我哋咪明哲保身咯而家。我哋穩陣少少咯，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哋諗埋嘅啦，媒體戰都打埋㗎啦喺網上面。哇，好多專業㗎喎。真係逐個數，我唔想益佢哋㗎咋，真係好老實講。係啊，即係而家個狀態就我同你講，喂，你哋成日都係嗰句啦，共產黨內鬥啊，即係派鬼落嚟，喂，你哋自己都唔撚識分人定鬼，同埋基本上你搞抗爭、搞革命，從來都冇人係需要相信㗎嘛。你自己有你自己一套方式去做噶嘛，即係你覺得，即係喂黃台仰自己講撚嘢相同而團結而相同嗰啲咁撚樣嘅嘢，屌你老母真係算撚數啦！你啲咁嘅狀態，你而家咁撚大愛係咪先？左中右你都啱噶啦，你啲咁嘅即係唔好話反骨仔啦，呢啲咁嘅冚家產啦，我都唔當你係同路人，你唔會係反骨仔嚟。即係之前唔知話邊撚個反骨仔又係拗咗一排噶嘛？屌嗰陣時，喂，其實講真係仲有一個，你黃洋達，你想唔想佢有個説法咧？其實？黃洋達嗱，我自己預判黃洋達嘅説法咧，黃洋達就比較正啦，我自己覺得，即係比較正啦。即係佢呢單嘢發生咗之後，佢日日都 Facebook 講過話咩？一早話本土有問題啦，即係話本土兩隻字係有問題，同埋本土化之後係會賴嘢啦。黃洋達嘅説法，我自己預讀咧就一定係會解説翻本土呢兩隻字佢點樣預測係有問題啦，同埋佢分析本土呢兩隻字點解會有問題啦。然之後。就唔會盡可能應該佢唔會提名嘅，以我估計。即係正常嘅黃洋達，我估佢會咁做，但如果黃毓民有揾佢傾過啦，或者有施過壓嘅狀態啦，可能佢言論會收斂少少，會再收斂少少。但開名我就覺得佢難少少噶啦。我覺得佢如果佢夠膽開名嘅話，我就覺得哇好睇。我覺得唔會嘅咧，佢都係。會攞翻佢之前話咩本土交晒啊嗰堆嘢出嚟講就算嘅，我覺得。即係其實係黃洋達估唔緊到啲手下啊柒嘅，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你自己幾多手下親近佢哋先得㗎。咁手下就管唔晒嘅，佢自己最多佢自己身邊個圈嗰啲人啊，真係醒少少嘅啫。即係而家社運圈最撚無奈就係咁撚樣，屌你老母！我而家話我係中嘅，我做啲嘢好似好撚中咁樣樣，點知原來我係奸。即係就係恰鳩你啲人唔諗嘢啫嘛，恰鳩你啲人追星啫嘛。即係香港最中意噶嘛，講咗當做咗。我都成日講點解啲人唔撚當我做咗咧，係咪先？即係唉，屌！可能我呢啲冇露面係爭啲啦，我覺得。唔係冇毓民支持你啊嘛，即係毓民支持嘅話，講咗係做噶啦。我都唔想黃毓民支持我啊，好啦危險！如果黃毓民支持邊個都係鬼嚟嘅。差唔多啦。黃毓民支持親嘅都係鬼嚟嘅，屌你唔好撚支持我添啊！黃洋達算唔算啊？都係毓民支持嘅。其實黃洋達都算半受支持咯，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我都係講翻我立場啦。我支持《熱血時報》嘅方向嘅。我講一講我嘅立場先，我支持《熱血時報》嘅方向嘅。咁但係始終黃洋達最聰明嘅狀態就係同黃毓民嗰個關係保持一個又疏又近嘅程度。即係我又係真係外界睇我係雙簧㗎啦，但我自己行動上面或者我組織派系同你嗰個派系當中，我係盡量保持距離嘅某啲嘢。咁呢個係佢嘅精明啦，我只可以講。咁現階段即係黃洋達交唔交或者會唔會瀨嘢或者會變節都唔撚關我事嘅，事實上，因為始終即係我哋呢啲人已經係唔睇組織頭嘅人嚟㗎啦，我哋就係諗自己要做啲咩或者市況上面需要啲咩我哋去做嘅啫。就唔諗會好似你咁一定要跟啲組織出去行動嘅，即係最簡單就係你跟組織出去你係冇行動嘅，事實上，即係你咪還原翻基本步參加示威遊行嗰個狀態啫嘛。咁算罷啦，我只會覺得，喂，今次你哋係受咗商業詐騙噶啦，全世界都係受咗商業詐騙噶啦，掛羊頭賣狗肉噶啦，依家成壇嘢都係咁噶啦。咁你即
即係我唔會話你哋經一事長一智嘅，我只會話你哋抵撚死咯。即係我始終都係覺得，喂，你哋係覺醒唔到㗎啦呢樣嘢。即係你始終你跟住啲組織言論而投身社會或者投身社運當中嘅人，你哋依然係跟住一套論述一個方向性去走。你哋係唔會識得自我分析嘅時候，你哋同港豬係冇分別㗎咋，係冇分別㗎咋。只不過港豬係唔識同政府搞抗爭啦，我叫做即係唔識反抗政府咁嘅狀態啦。你哋呢啲人就係以為自己識同政府搞反抗啦，以為啦。或者以為一啲組織識同政府搞反抗，人哋信任咗佢咧，你哋係冇諗過你哋自己做緊啲乜撚嘢㗎？冇諗過你哋支持緊嘅人做緊啲乜撚嘢㗎？即係你哋全部都係覺得啊，佢哋有名氣，佢哋係學者，佢哋喺議會工作有幾偉大，佢哋曾經幾撚勇武，你又覺得呢啲人就係 enough 㗎啦，你一定要跟隨佢嘅步伐走。但係如果佢哋嘅行為係有用嘅話，香港革命就成功咗啦，香港改革就成功咗啦，唔撚使搞到今時今日咁啦。依家我再陰謀論啲講句咧，即係你平時最撚中意嗌我撩我，遲下講陰謀論嗰啲咁嘅嘢啦。不過我而家我直情賤啲咁講句，我當黃氏系統再加陳雲呢啲係共產黨嘅兩手準備都得㗎。賺維穩費啊嘛，我一定要有人反㗎。咁左交反嘅狀態而家唔得民心啊嘛，收唔到錢啊嘛，即係做唔到個效用出嚟啊嘛。咁我揾你哋呢啲人去做咯。咁事實上，喂，你哋呢啲做法係永遠一個循環嚟嘅啫嘛。參選議會，支持後生仔叛變，最後有個好好係啊，最近有個好好嘅詞形容呢啲啊，忠誠反對派。哦，忠誠反對派。哇！呢啲 term 就好撚深，我覺得。最近好興㗎呢個字。即係我變相我就覺得，喂，你而家個狀態咪就係玩翻個循環咯。咁佢哋不停喺度 loop 嘅，我一定當佢唔係搞緊抗爭㗎啦，或者唔係打緊革命㗎啦。因為你哋係冇可能成功㗎嘛呢套模式。因為喂，就算我自己都，我近排都好撚針對陳雲㗎。即係你講嗰啲什麼建國論咁嘅狀態就係喂，最撚簡單，我都係重複講多次。喂，屌你而家係喺一個未進入到抗爭或者革命嘅狀態當中，即係你準備去打仗，你都未撚打仗，未撚贏到，未撚有話語權嘅時候。你又討論緊個國家要點樣構造，其實係好撚虛無嘅，即係打下就喂坐低傾兩句，睇下日後點先啦，睇下第時我哋打贏咗個國家點先啦。你哋冇諗過點樣打贏場仗，你哋淨係諗點樣起個國家，跟住點樣做你嘅皇帝。屌你老母！咁啊，陳雲有大鵬金翅鳥就得㗎啦嘛，你老味等天收㗎，唔撚使做嘢㗎，等天收得。陳雲嗰啲上天國做皇帝啦，屌你老母係，即係我會覺得，喂，係而家好似我哋呢啲人講嗰啲什麼革命啊、行動啊，或者諗緊點樣推動一啲叫做暴動嘅情況嘅人啦。你可能覺得我哋係冇目的，為反而反，為亂而亂。但我會咁講，喂，你成功咗先可以坐低討論之後點做㗎嘛？你而家冇話語權啊嘛，你而家點討論之後點做係冇用㗎。你打贏咗先講咯。即係你話係啊，以武力制約㗎啦，我哋呢啲，因為人哋武力制約我哋啊嘛。最撚簡單就係咁嘅啫嘛，即係作為一個學者，你真係你閂埋房門練幾陣，等我哋打贏咗你先出嚟講，我都覺得可以聽下你講咩嘅。喺仗都未打都未打贏嘅時候，你就喺度講，你而家叫做咩啊？你令到大家墮入一個思考嘅空間，而唔諗點樣打贏場仗。唔係你淨係講都唔緊要，你仲要搞埋晒啲嘢，搞爛件事啊嘛。係咯，樣樣係。唔係你唔好淨係講樣樣，你成個系統都係搞爛件事嘅。唔係你另外嗰幾隻嘢，咁隻都唔掂噶嘛。即係我有睇翻阿中出楊子嗰啲選舉文啦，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喂，其實我有樣嘢幾關注嘅喎。即係我仲思考緊究竟佢呢個做法係聰明啊定係愚蠢？其實佢係募捐嘅，但我睇翻佢募捐係用咩咧？係用淘寶嘅。佢係要求啲支持者購買圖點，然之後影相俾佢啦。佢話用一個安全嘅方式提現啦。但我只會諗的而且確你話查可能係幾難查嘅，查係幾難查嘅。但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哋諗到共產黨個監控係咁撚強大的話，就算好似葉正常所講啦，葉正常話：，我哋唔好用強國嘢啦，因為強國嘢危險啊嘛。咁我其實淘寶成個系統都係強國嘅喎。係喎，咁你香港提現可能佢都有記錄嘅啫，咁你香港提現嘅人都唔係好撚多嘅啫。咁變相喂你呢個系統我都覺得怪怪地嘅，點解你用淘寶啊？
即係同埋你買圖點係支持國產嘢喎，變相係啊。係啊，你真係你屌你用佢個系統，你咪真係俾錢大陸係咪先？喂，你之前喺佔領區鳩人哋做盾，你都有個 account 俾人入錢啦。啊！依家又話剩翻一個銀行戶口驚咁樣，啊我真係覺得喂，屌你反，即係我唔會話反共，唔會用共產黨嘢啊，我都會用大陸嘅事實上。但係個問題，你而家呢個狀態，你哋嗰個立論或者個立點係完全係同共產黨係要撇脱關係嘅狀態之中。唔好，你上次都講咗，你我哋唔好走咗個方向，走咗落去當佢黐線。我哋當係黐線啦，啊，當佢專登啦係嘛？梗係專登啦。咁可能要俾上面抽下水咯。即係我會咁講，但真係講真，喂，其實任何人同你講話好委屈咁參選嘅話，你可以同佢講，你不如唔好參選嘅，因為好撚坦白，你選舉有乜撚嘢用啫？即係有人講咗你要入屋嗰，你使乜咁撚樣啫？係咪先？你使乜參選入屋啫？你都夠黐線㗎啦，你咪去攞跑咯。佢邊個係黐線咧？唔係，即係佢做出嚟個樣係咁扮黐線，所以陳雲都陳雲都係扮黐線，都係好清醒嘅。我只會咁講，佢哋用黐刻意線搞破壞。佢哋用黐線嚟增加佢哋喺外界嘅關注度。咁你而家要入屋啫嘛，你咪再黐線啲咯，係咪先？你攞跑咯，就攞跑哥咯，彌敦道喪賓咁樣樣。唔係你叫得中出，你真係中出俾我睇，周街。再唔係你拍啲裸體視頻咁樣樣咯，包你成名噶。講真，直接中出你咪入到屋咯。你即刻入到屋噶呢啲嘢，屌你老媽，使乜參選咁樣委屈？去菜街攞跑咪多咯，年中咁多打到話要去菜街攞跑，你咪話你找數啦，係咪先？係咪先？屌唔你老母！係菜街要中出，你要講撚到啲咩彰顯個議會有幾撚腐敗咁樣樣，我真係算撚數啦！你唔好用晒所有藉口去呃錢啊！仆街，真係㗎！你屌你咁你呃錢嚟捅大你啲黐，即係扮黐線嘅黐線佬，然之後屌你同共產黨不停喺度玩呢個周旋遊戲，但係冇結論嘅，咁你不如唔好撚搞啦！即係你成日都係嗰句㗎啦。總之，依家我哋成日做呢啲嘢，或者你哋覺得我哋成日講呢啲花生有乜撚嘢用啫？係咪先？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呢啲嘢好撚冇價值，好撚冇營養㗎。但個問題就係，喂，你哋嘅 marketing 係港豬，我嘅 marketing 不嬲都係你哋㗎嘛。我嘅 marketing 唔撚係港豬，我對港豬放棄咗㗎啦嘛已經。我而家係同你呢班所謂自己覺得自己醒覺咗嘅人講，你哋好撚蠢。我係同你哋講嘅啫。咁其實你哋咪自己諗下，喂，我講嗰啲嘢你可以話我針對個人去講，你咪聽下個內容有冇道理咯。你覺得我講得冇道理，咪駁鳩我咯。你唔撚使成日都話喂，陳雲做撚咗幾撚多嘢，黃一文做撚咗幾撚多嘢。我而家同你就件事去講，唔係就個人去講啦，仆街！唉，算啦，你都係嘥撚氣㗎啦！屌你個有識得咁樣諗嘅，就唔撚使你講啦。唉，屌你兩蚊差唔多啦，你等佢回覆嗰個啦。即係我最後呼籲多一次，其實我希望所有人或者叫做係參加行動啦、參加行動嘅人啦，喂，你哋今次係一定要焗阿黃一文，佢。即係佢清楚交代下呢件係咩事件嚟㗎，要清楚交代下，同埋要講一講佢嘅立場喎，同埋佢嘅處理手法喎，佢一定要咁樣做㗎喎。如果佢唔咁樣做嘅話，你哋係應該當呢個人就有問題喎，直情係。你哋係應該係諗，喂，呢個人究竟係知而不報啊？知道佢咁做而覺得認可啊？甚至乎佢叫佢啊，甚至係呢一刻我派個人去試下個市場啊，試下如果我話喂，總武掉落去左膠嗰邊。做埋個宣傳有冇人接受先？可能佢用啲咁嘅狀態去測試下㗎。咁你想喂，你哋點都要夾到黃一文俾個交代出嚟，因為你唔可以容許黃一文無限咁樣攞住一個叫做抗爭，即係抗爭最即係先人啦，我當抗爭界嘅先人。不過先人啊死撚咗㗎，唔係先人。先驅，先驅，抗爭界嘅先驅，先人嘅啫。屌一個咁嘅先驅。佢點都要俾一個交代出嚟喎，喂，真係賤啲講句，我曾幾何時都係黃一文嘅支持者嚟㗎啦。呢度坐度，嗰度嗰個，都懶。係啊，即係我自己都好撐黃一文喺議會講嗰套嘢，或者佢喺議會嘅工作嘅內容啦。我係覺得幾好㗎。佢都係質撚到啲官員口啞啞㗎，成日話嗰啲官員迴避問題㗎。咁個問題而家我就係想嗌佢正面回答翻個問題咯。嗱，講多句啦，黃毓民你講個密通匪類係你2010年引入嚟嘅。整件咁嘅衫喺台灣，你個撚樣？你以為如果你覺得密通匪類係冇撚所謂嘅，黃台仰嗰啲通匪類，你當眾食撚咗呢4隻字佢啦！佢印咗好撚多件喎，食撚晒佢啦，撚樣！
嗱，即係我咁講，碌撚，咁嗱，佢呢個狀態就係黃毓民會包庇嘅狀態啦。我只會講黃毓民就算係一個切割嘅狀態都好，係一個切割嘅狀態都好，佢就呢件事係有責任嘅，係一定有責任嘅。佢點都要攞個交代出嚟，或者係要負翻一個咁嘅責任去講一講佢會點樣負上呢個又捧撚咗一個有問題嘅人出嚟，佢一定要負翻呢個責任嘅。所以呢樣嘢我睇下你有冇人幫手逼啦。不過我覺得即係我自己睇翻市面上嗰個狀態啦，其實個個喺 Facebook 上面都覺得係黃台仰撲街嘅啫，唔關黃毓民事。好撚多人都係咁講噶啦。好鬼啲咩中國古代嗰啲咧，為個皇帝咧，唉，皇帝唔衰噶，啲隔離太監唔衰噶咁樣。嗱，咁我就善良啲屌你個皇帝係啦，分軍啊，先有太監去當權噶嘛。我啊善良啲講句啦，你支哋持者戇鳩你哋啲啫。黃毓民支持者接受呢一個事實，你哋嘅黃教主睇人捧人嗰度實績就係好撚差，唔好再信佢捧嘅人啦，就係咁簡單。我唔要求佢解釋任何嘢，其實解釋都係多撚餘啊！你哋唔好撚支持佢捧出嚟嘅人咪得咯。嗱，呢個你對支持者，我會講話對一啲唔忠心嘅支持者或者唔係忠實嘅支持者，可能佢就係覺得啊，我唔係成日聽黃毓民嘅，我間唔中聽日覺得佢講啲嘢幾有道理，咁啊佢又捧人喎，咁我咪信咯。喂，咁有啲咁撚蠢嘅人噶嘛，事實上係咁咁撚蠢，佢解釋講乜都得㗎。咁啊，即係其實你有即係最終嗰句就係、喂，屌香港係得班蠢人嘅啫，香港係得唔係，班蠢人我覺得我嘅嘅啫要求係低啲啊，係咪先？嗱，黃教主咧做議會工作各樣都做得好好，係睇人方面就睇得唔好，佢唔適合做人事部啫，係咪先？佢適合做第二個部門噶嘛，你點解係要逼佢做人事部咧？得如果佢搶嚟做啫嘛，屌！如果佢係咁粗都要做人事部，咁你咪當佢冇撚做過，唔好撚理佢捧出嚟啲人咯。你冇你哋，佢捧咩人都冇用㗎。唔係，但個問題就係我俾資源黃毓民噶嘛，即係你黃毓民有募捐噶嘛，MyRadio 有收錢噶嘛，你係有錢解決唔到問題啊！你因為如果黃台仰出嚟行動嘅時候，後面全部冇人嘅，咁佢行乜撚嘢動啫？唔係，我嘅意思就係、喂，如果有一啲支持者係支持黃毓民而捐款俾佢，咁但我唔認可黃毓民捧人嘅，咁但黃毓民照捧，咁我咪攞咗我啲，即係攞咗我哋呢啲捐錢俾佢嘅人嘅錢去教飛先。咁冇辦法㗎啦，咁我唯一嘅狀態就唔撚捐錢俾佢咯。係啦，係咪先冇撚錯。咁我建議啊，你老蕭，係我唔係老蕭，即係叫人唔好捐錢俾毓民，你仲咪老蕭？我只會一個邏輯性就係、喂，如果黃毓民淨係做翻佢議會工作或者做翻佢議員工作嘅話，我唔嗌你哋繼續支持佢。但如果佢依然都係會產生一啲咁恐怖嘅物體出現啦，而係某程度上可能透過你哋俾佢嘅資源去產生一啲咁嘅物體嘅話，你哋就要諗下究竟好唔好再支持佢啦。即係我會變晒咁，都係變相你哋攞啲錢嚟害鳩自己咯。有陣時我覺得，即係屌你係老細嚟噶嘛，如果你捐錢嘅話，我個狀態就係咁諗噶啦。即係有陣時成日都話屌你老母屌鳩啲人做乜撚嘢？喂，家陣如果我係自己搞抗爭，你係自己搞抗爭嘅話，我屌鳩你同你屌鳩我冇乜所謂㗎，大家關係對等㗎嘛，唔會話你大啲，唔會話我大啲㗎嘛。咁我當你個立場各做咯，但我嘅做法會屌鳩你咁解啊嘛。你唔需要我依附你，你哋都唔好嗌我依附佢。但如果我係你嘅支持者，我係俾錢你支持你去做嘢，而係我認為你個方向係咁走，點知你唔撚係咁走嘅時候，我屌鳩你好撚正常，係咪先？話你嘅成長係我有份出力㗎嘛？我屌鳩你好正常嘅事嚟噶嘛，咁變相就係、即係支持者自己諗下啦，究竟你哋俾嘅錢係做緊啲咩，或者係支持佢而俾錢佢係做緊啲咩撚嘢？其實有時候唔係淨係錢啊，嗱，即係好簡單，佢而家咩收月費，逐個節目收噶嘛。咁你哋啲人可以唔好買佢個節目㗎，淨係買毓民踩場咯。所有其他細路嘅年青人嘅節目全部唔撚買。咁你可以表個態㗎喎，係咪先？嗱，佢叫黃台仰上台，你可以虛咗鳩佢㗎。佢一個黃台仰一講嘢，你就虛咗鳩黃台仰。咁都得㗎，你唔一定話，即係我都唔可以做錢嘅問題。你係支持毓民，你係要捐俾佢，我都唔阻止你。唔係咁但係有好多動作可以做啫，表示意俾佢睇，我哋係唔支持你捧呢個僆仔㗎啦。佢自然有壓力㗎。咁最終嗰句咧，等佢打破咗嗰個迷信神嗰個心態先啦。係啦，屌，好似上帝咁樣搞到。依家聖人冇錯噶嘛，係咪先？耶撚，即係好撚過耶撚，我覺得依家就係、屌你諗咩？咁係咧，今日咁緊急錄呢度個狀態就係為咗呢件事啦。咁希望睇下有冇人幫手去夾下咧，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影響係幾深遠嘅，事實上係。
係幾撚心軟嘅，因為我唔知黃台仰喺呢段成長嘅時間爭咗幾多料喺手啊嘛。係。一嚟我唔知爭咗幾多料喺手，甚至我唔知關唔關黃毓民事。我更加唔知關唔關黃毓民事，而且黃毓民其實都有好多唔少料喺手嘅。即係變相你而家市面上最大嘅所謂同政府搞對抗嘅組織派系啦，你突然間入面有人係叛變咗嘅，即係加入咗政府嗰邊嘅，咁變相有可能成鑊個翹起晒成條拉，成件事可能可以好大嘅。即係你話如果我呢啲悲觀少少嘅心態講嘅話，喂，可能真係已經全線有行動力啊，同佢哋有關係有 contact 嘅人已經係有晒資料俾對方 mark 撚住咗㗎啦。咁係一件好撚危險嘅事，同埋對。即係我宏觀少少就係對成個革命進程去講啦，可能係一個好大嘅破壞點嚟嘅。即係呢件事要喺立場上面各方要交代得比較清晰少少嘅呢樣嘢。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啊，同埋最好就係交代完之後都要言行一致啦呢樣嘢。即係唔好再係一啲説一套做一套嘅狀態啦。咁同埋我自己個人立場去講多次咧，就係就算 MyRadio 踢走咗黃台仰都好。仲有四眼哥哥喺度，我都係覺得有問題。我自己嘅立場係覺得有問題，因為始終我唔知你哋點睇，因為四眼哥哥仲未有啲咩叫做行差踏錯嘅狀態啦。但喺我嘅認知當中係一體化嘅呢樣嘢，係一體化嘅呢樣嘢。所以即使黃台仰走咗，四眼哥哥喺度我都係好有戒心嘅對呢個狀態。咁變相大家可以自己諗下，或者如果有人真係突然間，我唔知點解可能近排。嗰啲出得事太多，見到我哋講呢啲覺得我哋講啲好似有 point 啊，或者可能我哋有啲料喺手嘅話，我唔介意你查下啲舊文，或者係追溯翻下啲舊資料，你哋可以了解下我個人啦，我個人對呢啲嘢之前出過嘅內容咯，你哋可以望下咯，我唔介意嘅。咁當然啦，今日真係到呢度為止，因為其實好我哋都搞到好撚嘢㗎啦，依家一係就係為咗睇下可唔可以喺毓民踩場之前。焗撚到毓民喺踩場上面講翻出嚟，因為呢件事睇下你哋自己點諗啦，我都係冇得逼嘅，其實呢啲嘢。就嚟日出啦，快啲收工。好啦，唉，咁，好啦，咁啦，好，拜。